幾蚊影？我哋已經食完晏晝飯，嚟到龍脊梯田啦。隊友1號、2號喺度整緊相機，隊友3號喺度發呆。係啦，發呆。4號隊員同埋5號隊員堅持孭背囊上山，我哋值得鼓掌嘅。我哋已經係最輕便嘅行裝起程啦。我哋冇行裝，係冇行裝。你呢個台拎落嚟掉啊！用3蚊換取呢個自由。我哋用3蚊嚟換取呢個自由。食飯啊，係喺我側邊講15蚊咋？係咩20蚊咋？我哋都唔肯俾佢，跟住喺度喺度鬧我哋。哦，你扶下貧啊嘛。經歷嘅問題。係啊。一陣間幫咁落嚟嗰啲扶貧，你幫咩買？你經歷埋我嗰個，我俾20蚊你。係都好貴㗎。有啦。怎麼走啊？